Venus 咁 sweet 嘅聖誕節都同班好姊妹慶祝喎。咁啱大家有呢個時間，梗係要一齊過下聚下啦，真係要係啊！我知對你嚟講，黃敏亦憑新聞女王二劉艷一角打入最佳女配角10強，同佢一齊成長嘅好姊妹陳瑩、堂妹全力 support。尋晚佢哋一齊過聖誕兼再發工拉票。好姊妹嘅聖誕願望會唔會係 Venus 攞最佳女配角呢？哇！呢個簡直係最好嘅聖誕禮物啊！我覺得你呢？我哋同埋有另外個禮物 prepare 咗俾佢。大家喺 social media 有見到咧，我哋有 part 跳舞嘅咧，都係佢喺度諗下我應該點樣同你去拉票咧，係有好多 idea， 跟住就諗下就話，不如就做啲得意嘢啦咁即係大家都係完全係 feel 到啊，真係好有愛咯。繼呢個劉艷跳艷舞之後咧，我哋係有新作嘅，真係有㗎。冇錯啦，呢個係聖誕限定版，我頭先就寫咗少少歌詞咧，俾佢哋，係咪嚟啦？連 background music 都準備好咯喎，嚟啦！3、2、1。各位鄉親，各位鄉親，劉艷演技滿分，最要靠你撳，想頒個獎俾你。嘿，諗一諗佢好真心，全力演性格最真，最佳女配角不需諗，阿八號是本人，最佳女配角不需諗，萬千盛費期待你。哇，好想喊！犀利，期待你啊，萬天星輝，知唔知啊？等咗耐啊！咩啊？佢帶埋去澳門㗎，到時係嘛？多謝啊！我係咪？可唔可以教我跳翻個艷舞先啊？活絡下個氣氛。我應該當次贏咗咁啊！點解你哋會咁錫佢嘅咧？哦，佢都錫我哋嘅喎，因為互錫界天花板，真係 friend 咗咁多年，由 M 級開始，係咪因為好姊妹們都覺得 Venus 呢幾年都好努力，係值得一個獎啊？我哋睇住咗10幾年嘅努力㗎啦，即係努力係每一個演員嘅基本嚟嘅，反而經歷咗唔止呢2年，呢2-3年，甚至乎有試過提名，覺得都好似做得幾好啊，應該有啲機會到落空，到即係經歷咗幾次之後，更加覺得自己都係未夠好咯。係啊，即係以前可能仲會覺得我好中意演戲，可能就覺得自己都 OK，可以演到好好嘅演出，但係慢慢就發現原來自己係有好多嘢要學習，有好多更加犀利嘅前輩，所以係呢2年反而係學識咗點樣要更加 humble、更加謙卑咁樣去做得好啲。所以係咪值得一個獎，真係唔係自己去講嘅，係有嘅話就會有㗎啦。係，同埋係大家嘅愛戴啦，因為我相信咧家庭觀眾都好中意你啦，同埋我哋公司嘅同事都好支持你嘅。係我真係感受到公司好多支持，因為每次見到每一個同事都係真係好真心地恭喜或者係支持我，即係有好多好正面嘅能量係收到，所以我都係好似今日咁你哋嚟揾我哋傾偈，咁我都覺得真係好 sweet 好開心，主要係聖誕節我哋可以一齊過，係啊。所以敏亦繼呢個最佳衣着獎之後咧，我相信今年你一定會有呢個最佳女配角㗎。係啊，thank you。